握住手卻好似陌生人，笑容背後藏住陰影，一步步逼到我邊境，呼吸好似被冰封，心跳快到想冇咗動靜。如果愛只係牢籠，我都願意困喺入面。舊確就係一齊唔退唔避，直到冇力氣喺傷口裏揾返愛嘅痕跡。舊舊就係一齊，就算粉碎都唔放棄，用最後一秒證明我哋仲有意義。唔好再講對唔住，痛已經刻咗落骨裏。我哋嘅名寫喺廢墟，風吹過一切都散去。舊舊就係一齊，唔退唔避，直到冇力氣喺傷口裏揾返愛嘅痕跡。舊舊就係一齊，就算明知故犯，我願揾返自己。我願意，我願意記掛。舊舊就係一齊，就算粉碎都唔放棄，用最後一秒證明我哋仲有意義。就像就係一齊過。我驚嘅話，我哋就喺一齊。平時叫你好好修練，你就係唔聽。要唔係咁啱天佑帶隊上嚟，你早就冇咗。如果咁唔好再出事，你叫我點面對丹娜？求叔，邊個諗到隻僵屍會隱身啊？小玲，你呢次只係大步攬過。如果情況意外惡化，我睇呢間屋又多一個上神壇嚟等供奉。求叔，念在姑婆份上，唔好再嬲啦。OK。哎呀，得啦得啦，真係冇理符。小玲，睇嚟呢次得到教訓，
球叔已經將成件事講咗俾我聽，我嘅小玲仲係咁可愛，哈哈。不過再唔好好修煉，我睇你以後點樣面對放天佑。邊個喺度講我壞話？冇理由無端端打阿黐啊！唔通復生未吸塵嘅關係？大佬游，你喺度睇緊啲咩嘢啊？我喺度查緊變種僵屍嘅資料咯。呢種僵屍真係唔能夠睇少。咁樣呢次唔怪得小玲姐姐會失手嘅，佢都估唔到嗰隻僵屍仲會隱身。咁又係啊。不過如果我哋遲半步，估計後果不堪設想。不過話時話，嗰次係珍珍屋企，你有冇發覺嗰兩姊妹有咩唔妥啊？你意思係話佢哋身上冇人嘅氣場？不過我都有用僵屍比嚟聞，同樣聞唔到有血味，又冇死氣，好奇怪啊！我都講唔出邊度唔一樣，但望住佢哋會俾我覺得透唔到氣咁樣。但係佢哋唔似僵屍，唔似靈體，亦都唔似妖，咁佢哋會係咩嚟？我都唔知啊。呢種感覺有啲似係將神嗰種感覺啊。有啲人越係平凡無害，越值得警惕。哇！乜嘢呢個世界仲有將神、僵屍級別嘅存在？大佬游，你唔好嚇我啊！咁你又唔使咁驚青，我都係估下啫。就算真係堅嘅，我估佢哋對我哋都冇惡意嘅。唉，估唔到我英明一世，就咁樣俾嗰隻變種僵屍捉到我全身最粗嘅部位，仲差啲俾佢食到。我呸！逝去嘅感情我留唔住，你為咗痴情，唉，點解情不移？更多可歌可泣嘅邂逅遭遇，我唔懶想知道冚家產。呢位大佬，對唔住，細路哥唔識世界，我即瞓。
師傅，早晨啊，我嚟開工啦。我頂咁樣嘅衣着打扮配搭，短褲加人字拖，我真係大開眼界。仲有 D 雙眼，我呢個徒弟冇得救啦！唉，師傅點啊？即係咁樣，我呢一身裝扮係咪好勁、好屈機嘅感覺啊？呢一套凡人修仙專用大衣，加專體隱身嘅墨鏡，加自動防禦爵士帽。等陣我需要啲時間消化下。我懷疑係阿伯害咗你，但係我冇證據。阿伯，師傅，有邊位個阿伯啊？有呢一身裝扮係正義之士先識欣賞，唔打得都睇得噶嘛。得啦得啦，唔好喺度繼續意義我，講翻正經嘢。咁呢次呢，我準備啲嘢係用嚟睇變種僵屍隱身嘅道具。師傅，咩道具咁勁啊？咁啊，今日我哋係要翻盤咁喎。冇錯，我已經諗到點破解佢嘅隱身方法，係我哋馬家香火爐嘅香灰、朱砂，仲有馬家獨門符咒3樣嘢加埋一齊，就係呢包嘢。原因灰眼僵屍利用屍氣折射做到半透明，但係只要周圍有大量浮塵黏喺佢身體表層，佢就會露營。僵屍隱身唔代表冇重量同冇形體，我哋撒呢包嘢在佢身上，佢一定現形。啊，即係我要負責撒灰。唔係你，唔通我落手咩？金正中，師傅，我冇瞓啊，我只係尾龍骨赤赤地，我只係躺住啫。收隊，我肚餓。眼清醒时总不懂甘心，迷了路才开始渴望爱情，梦里遇见你一身光影，
谁决定了人的本性？有些名字注定沉入生命。那年你笑的那。灰眼僵屍就揾唔到，嗰啲鬼魂就一籮籮，仲要係紅衫嘅女鬼。正宗，今次交俾你，你搞唔掂我先出手，同時扣你人工。扣幾多啊？你覺得你抵幾多？師傅，你坐低等睇戲就得啦。喂，呢位靚女，有乜嘢都好，落返嚟先講啦，呢度唔俾鬼叫啊！你在说啥？给我滚开，小屁孩！龍神敕令，風神借法，九龍搏鬼之定身咒。定。你喺度講普通話，有冇搞懶錯啊？你係咪新移民女鬼啊？嚟到香港唔識講廣東話，你都唔識融入陰間社區，好打都有限公司。俾我收你都抵死啦！放開我！你到底在說啥？你估下呢個係咩嚟？嘿嘿，收！師傅搞掂晒。吓，竟然俾你收服到，唔係啊嘛？師傅，我都係時候俾你知道，我查實係凡人修仙嘅轉世嚟嘅。你行開啦！啱啱個女鬼連廣東話都唔識聽，被收服只係純屬唔好彩咋。喂，俾啲掌聲得唔得先？假假地都係你嘅高徒啊嘛。我都費事理你。係你哋嘅錯，我憤怒，要毀滅全部。
呢件黃色比卡貓戰衣係咪好型呢？冇人知道我哋係僵屍就得啦，最多誤會我哋只係玩緊 cosplay 啫。係咯，戴面具就冇人知我哋老咗幾千年。我哋係嚟救地球，唔係走 catwalk。救地球都要靚嘅。我哋係咪應該取翻個名呢？叫夜之守護者？唔好，個名咁鹹濕。咁不如叫蒙面女俠啦。呢個得。咁蒙面女俠姊妹花出發啦！行啦，蒙面女俠拯救香港。屌你老味！我明明睇住係你亂抌垃圾，被拉到就大聲夾惡啊！你閪晒譜嘅，長期都咁樣嘅啦。哇！今日啲人好似有啲唔對路喎，我睇到佢哋身上隱約散發住好大嘅怨氣同怒氣啊！今日咩事啊？師傅係咪啊？我睇佢哋同平時嘅你冇咩唔同啊，一樣咁火爆。死仔包，你講咩啊？我早就想打你好耐。點知係你啊？我都想喐你好耐嘅。今日唔打爆你盤牙，我唔姓馬，你咪走啊！我就唔難信，你打得爆我盤牙，姓馬嘅即管放隻馬過嚟，我驚你個馬有牙。我今日就幫你做七。哇！三妹同傻佬打交喎，咁樣仲等咩啊？落去八卦一下先。喂，你哋喺度搞緊啲乜嘢啊？呢度唔俾打家家。咦，我做咩咁火爆啊？哇，師傅，你做咩捉住我啊？哇，師傅，佢哋係邊個啊？好型啊！兩位一定係復仇聯盟嘅英雄，係女俠，靚到咁過晒份啦。好話啦，我哋係唔同嘅星球，派嚟地球守護人界，守護香港。基蒙面女俠，我係蒙面女俠1號。喂，二妹，到你介紹。我頂，夠力啊！大姐，我唔制得唔得啊？好難為情啊，尤其係嗰啲動作。怕咩？又冇人知道我哋係邊個。二妹快啲。冇錯，我哋嚟自唔同星球嘅超人類戰士，為咗守護世界、守護人界、守護香港，我係蒙面女俠2號。哇！好啦，大姐，今日開始，香港嘅安全就交俾我哋兩個蒙面女俠啦。正義從今晚起覺醒。兩位我想問你哋係咪燒壞個腦啊？定係戴住面具只係去跳 K-pop 啊？我哋係拯救地球噶，唔係跳舞噶。兩位，我啱啱先收咗隻紅衣小女孩，我實力都係英雄級。兩位英雄，你哋仲收唔收徒弟啊？我要拜師。唔收。點啊？係咪想打交啊？唔打，唔敢打，我只係想拜你哋做師傅。
收少少都唔得啊？喂，列入仙家嘅正中，你啱啱先收一隻唔識講廣東話嘅紅衣女鬼，膨脹到咁。兩位師傅，我金正中身負天命，係天選之人，我有潛質，我可以好好學嘢，求下你哋收我做徒弟啦。二妹，我哋係咪唔好理佢呢？唔緊要，幾好玩，哈哈哈！拜我哋做師傅，你以為咁簡單？唔簡單，一啲都唔簡單。你講咩我做咩？唔要面嘅金正中，人哋都冇話收你，你話貴就貴。呢個世界邊有咩英雄啊？佢哋只係玩緊 cosplay 咋，我哋好，第一項測試，你打算點幫我哋拯救地球？我可以做你哋嘅司機、保鏢、打雜、拖地、抹窗都得，仲可以幫你哋拍片做 YouTuber。咁你有冇乜特別能力？有，我啱啱有講，我用符紙收服咗一隻紅衣小女孩，係我人生第一次咁威水。哈哈哈哈哈哈！佢真係唔識講廣東話，你點收服佢㗎？因為佢聽明我啲咒語，反應慢，所以好易收服咯。好啦好啦，收徒就收徒，不過你要叫我師娘。喂，點解係師娘唔係師傅啊？你哋玩嘢啊？師娘好，師娘我一定同你學到盡。乖啦，徒弟。好啦，露面男俠，你第一個任務，幫我哋去買珍珠奶茶，小糖3倍珍珠。係師娘，師傅，我先去買奶茶。哇，佢哋嗰啲鳩流嚇到我喘晒氣。唉，冇眼睇，安安鳩鳩組成一兜，咁樣都叫天選之人啊？天選做外賣仔就真好，我就睇你哋想玩啲咩。師娘，話是話，我幾時現先有你哋嘅英雄面具啊？我幫你問問飛天小貓，睇要唔要幫你製作。師傅，呢個咩料啊？係咪有人拍緊片啊？拍你嘅頭啦！有邊條粉腸拍片會自帶颱風效果㗎？喂，你哋3個唔好亂喐啊！呢種唔係普通嘅怪物，佢好大怨念啊！我講真㗎，呢度唔係 Comic Con， 你哋唔好以為戴個面具就係英雄啊！呢種嘢我都搞唔掂喎。唉，咁我哋點算啊？撤退，即刻撤，唔好再做白痴啊！世界上邊有咩英雄啊？葉師傅，我都想閃人啊，但係我隻腳好似棘住咗，喐唔到。我諗我今晚殉職緊啦。佢唔係人，佢係路童。係你哋嘅錯，我憤怒，要毀滅全部。乜叉嘢同啊又？你哋可唔可以講啲我聽得明嘅嘢啊？大姐，準備好未？準備好啦，呢次唔准變身化神異狀態，唔係嘅話冇得玩。哇，師娘，你哋兩個師傅，原來佢哋真係拯救香港嘅英雄。等陣，呢啲一定唔係 cosplay 嘅，呢啲係神力。佢哋唔通真係復仇聯盟嘅英雄？師傅，咁樣我哋而家係咪拯救隊成員啊？拯救啊！你拯救地攤就差唔多。
再次觉醒，觉醒把灵魂燃烧，冲破锁链，迎向光芒，感受风暴，我重生一场，这一刻命运点亮，不再怕，不再退，我自由再次觉醒。廣東話雖然我只識一啲啲，不過我都可以試下唱，帶嚟呢首《血月下嘅微笑》，希望大家會喜歡呢首歌曲啦。有件事我都唔知我哋做唔做到，同你識咗嘅日子其實唔算長，但係經歷過嘅嘢真係太多太深。喺呢段時間入邊，你俾我最大嘅體會就係，原來時間根本冇意義，就算俾你做咗僵屍，可以長生唔老又點，一樣會孤獨一世。輕輕吹過你舊時的聲音，回憶似落雪飄散我掌心，再睇你一眼，眼淚化成光，命運的刀割斷咗過往，愛到最後都要走，我知天命太殘酷，雙手染血的溫柔，點樣守護你？你話教聲冇心跳，點會愛得真？但我每次望你心都亂到真，紅月照我哋嘅影命中早已寫定，一笑一淚一息之間已無法回應。若天肯原諒我，我都會抱緊你墮，血染蒼紅都不過為你守一個承諾。誰話我無資格去愛？我願燃盡灰燼星海，殘餘下你的微笑，係我最後的信仰。夜太長，夢太傷，我喺黑暗裏呼喊你個名，浮沉幾千載，都為咗一眼你笑着話唔該晒，你太痴，但我唔會放低。心碎之後，我唔再問結果，愛若注定要錯，都要錯到最深處。苦火燒不盡的執着，化作我身上嘅紋路，讓血再流過天空，讓愛再點燃黑洞。天若有情亦要痛，我願發灰都唔會從容。紅月下你的微笑，照亮我苦惱的靈魂。風停了，你走了，我仲守喺原地。若重生有來生，請記得我仍然笑住愛你。